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今日咧介紹盈海一間1454尺嘅銀主盤，咁啊位於喺8座嘅15樓 A 室。咁啊呢個單位嘅間隔咧就係4房2個套房嘅。咁啊而家銀主開價大概2000萬左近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價錢亦都相當吸引。咁單位嘅樓價咧係唔包括車位，呢個單位冇車位㗎嚇。咁啊唔阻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間隔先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單位嘅大門咧，咁右手邊就係一個開放，係一個廚房嚟嘅。咁呢個廚房係原發展商包括咗啲紅酒櫃啊、焗爐啊、咖啡機啊咁嘅情況嘅。咁呢個盤咧未放出嚟賣嗰陣時咧，咁應該有租客住緊嘅。咁啊，全部嘅原裝發展商嘅都係原裝發展商交標準啦 ，Mia 嘅爐頭啊、洗碗碟機啊、洗衣機啊，都係佢噶啦。咁啊，工人姐姐房啦，就因為電商喺埋邊，我開唔到啊。咁啊，原裝發展商嘅交樓個冷氣啦。咁其實近期盈海咧，都好多大單位啊，例如複式啊、花園戶啊，去做一啲減價促銷嘅，因為可能當年用咗發展商嘅高成數按揭啦。咁如果原裝咧，呢個位置咧本身係有一個屏風嘅，咁啊業主可能拆咗佢啦，做咗櫃啦。咁啊，第一間睡房，第一間套房，景觀咧就可以望翻去科園海景嘅。好啦，因為整咗個呢個儲物櫃啦，咁變咗個廳咧就會縮細咗少少啦。好啦，露台嘅景觀，主人房。主人房連咗工作平台，嗱，而呢一個咧就可以講係一個套房啦，又或者係一個單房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係客廁。咁啊，呢度有道門啦，咁啊可以成為呢間房嘅洗手間。嗱，呢間屋都真係幾多櫃。如果大家對呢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我 Sam，電話係90927032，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